大家開個場先啦。咁啊，其實今次咧就係嚟到呢個中華職棒嘅開季賽，2026年嘅第37屆開季賽啦。咁啊，呢個球場咧其實就係我最後一個球場嚟到呢度啦。咁啊，大家見到後面咧就係呢個澄清湖嘅棒球場啦。咁我哋啱啱落車個位咧，就係呢個落外野啊，外野嗰邊啦。咁而後面個門口咧，其實之前咧就開咗俾人哋睇呢啲練習嘅。咁而家就應該閂咗㗎啦。咁其實呢個球場咧就係一個叫公版球場啦。咁啊，其實洪一中都講過，即係台鋼雄鷹嘅總教練都講過，其實呢個球場係一個叫做公版球場，即係叫市政府起嘅球場啦。咁其實主要係俾一啲叫做公開比賽啊，或者係一啲點講啊，係一啲市政府，即係其實等於我哋香港嘅一啲叫做政府搞嘅球場啦。咁啊，而家我哋睇睇啦，其實嗰日咧就應該係星期一嚟嘅。咁啊，開始係仲係公眾假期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個球場都好整修都幾乸西下嘅。咁當然即係呢個位係個位置嘅問題啦。因為第一件事呢個球場位置咧就係屬於呢個內陸啊，即係其實唔係海邊，亦冇一個叫做即係軌道列車道個位嚟嘅。咁而附近咧，其實我今次搭車嚟咧就感受好高啦，因為原因附近嚟咧，你見到咧就係我見到全部都係啲醫院啊、公園啊、等等嘅設施喺呢個 area 嘅，而住宅區咧都好遠下嘅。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咁嘅狀態啦。咁當然即係for一個職業球場嚟講咧，其實唔理想嘅。咁而今次所謂叫做澄清湖租約嗰個 case 咧，都係講緊一年咁租嘅啫。咁所以你見到球場出邊嘅裝修咧，就同北邊啦，即係好似包括咗呢個富邦啦，包括咗呢個點講啊，包括咗呢個天母球場咧，就好唔似嘅。咁至於當然就係樂天係另外一個 case 啦，因為其實樂天主要係因為佢哋搬過嚟嗰陣時咧，桃園嗰邊咧就俾咗好大嘅 offer 佢啦。咁你見到呢架車咧就係嗰啲球員嘅車啦，佢通常有兩架嘅。咁另外仲有咩咧？就係 OB Truck 啦 ，OB Truck 就係轉播車啦。咁當然即係除咗呢個運動台之外咧，其實都有啲當地即係比較 local 啲嘅電視台咧，就會走嚟呢度啦。咁而其實我哋見得到民視咧喺呢個南邊咧。南部咧其實都係好多據點喺度嘅。咁見到而家準備入場啦。咁呢頭先我哋落外野入場就好冷清嘅，而內野入場咧就會係熱鬧好多啦。咁啊今日其實就係開幕戰啦。咁所以開幕戰咧都有一個好特別嘅點講好特別嘅門票之外咧，同埋都有入場嘅贈品嘅。咁一陣間我哋睇睇入場贈品係咩啦。咁而喺呢個球場咧，其實近馬路嗰邊咧，其實就係點講啊？其實就係有啲規矩嘅，因為其實嗰陣時樂天咧都引起咗一啲爭議，就係話點解要將個主場即係 I mean 係呢個內野咧擺喺路邊嗰邊咧，就希望將嗰個打波打出嚟嘅嘢又唔好影響出邊嘅交通啊。咁啊呢個就係個原因咯。咁啊頭先啱啱見過啦，入嚟門口咧其實係送咗一件波衫嘅。咁我諗台鋼雄鷹都算大手筆啦。咁尤其係南部嘅球會咧係大手筆啲嘅，包括咗即係上個禮拜我哋見到嘅呢個統一獅咧都係送咗件波衫俾大家嘅。咁OK，咁大家見到啦，其實呢個球場佢哋而家嘅裝修咧，你見到啦，都係一啲叫做公版式啦，即係話可以拆除式嘅。咁而唔係一個長期嘅一個聚集啦。而另外仲有咩咧？就係其實最球場出邊嗰個位咧，即係呢個內野出邊個位咧，就冇攤檔嘅。
咁啊，呢個其實都係幾麻煩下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內野嗰邊咧係冇嘢食嘅，咁啊大部分嘅嘢咧都喺內野嗰邊嘅，內野咧而家佢係收咗落球場上面2樓嗰邊嘅，咁變咗咧喺外野出邊嗰啲人咧，就想喺呢度買嘢食咧就買唔到嘅，咁其實我吸咗個章出嚟咧，就想去上面睇咧，其實都係睇唔到嘅，咁所以呢個就係現實嘅狀況啦。咁啊，anyway 就澄清湖球場其實係一個都點講咧，都係一個點講啊，係一個過渡啦，對同呢個台鋼嚟講。OK，咁啊，大家睇到啦，呢個球場其實係真係球會裝修咧，真係好少嘅。咁啊，正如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其實台鋼雄鷹有另外嘅計劃嘅。咁啊，而且佢今年咧就冇做任何嘅投標嘅。咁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佢哋想做一個新嘅巨蛋啦。咁啊，而家呢個巨蛋咧就應該係喺呢個凱旋門，即係好似係舊市區嗰邊去搞㗎啦。咁而另外係咩咧？就係台鋼雄鷹咧都有搞一啲擺咗3億啊，今年擺咗3億台幣咧，就搞咗佢嘅呢個訓練基地啊。咁所以你見到其實成個計劃咧就唔係淨係呢個球場咁簡單啦。咁當然有春訓基地啊，同埋等等嘅設施啦。咁所以你見到台鋼雄鷹嘅喺南部嘅野心或者係南部嘅設計咧，其實都係一個幾長遠嘅計劃㗎。咁所以咧，今集就同大家睇咗呢個澄清湖球場嘅一啲外貌嘅情況咯。